我哋好開心今日能夠同青松護理安老院合辦呢個月下共聚燈籠工作坊嘅中秋晚會。我哋真係好開心，就能夠參與呢個活動，同大家一齊歡度中秋。希望公公婆婆可以接受我哋嘅少少心意，祝福大家身體健康、快快樂樂、開開心心。咁啊，希望咧每一位院友啊，同埋咧 TDD 同事咧，今晚都有一個愉快嘅晚上。咁我哋希望藉此咧就加強同社區嘅聯繫啦，令佢哋知道咧我哋嘅工作咧會令到呢個社區咧更加舒適、環保同埋交通便利嘅。我哋都希望為呢個區變得更好，變得更靚。咁希望遲啲我哋嘅區域公園喺大家隔年嘅時候，大家可以享用。要多謝一班勞苦功高嘅義工，希望喺呢度都祝各位啦，中秋節快樂，團團圓圓。好多活動咧就約埋你哋一齊玩，好嘛？好，多謝大家。今日我哋非常之高興，同佢哋打成一片，一齊過中秋，非常非常之開心。中秋節快樂！洪水橋，阿村加油！工程加油！洪水橋。